咁啊到歐美，咁歐美咧就周線圖啦，其實都幾難睇，即係你見到個周線圖咧一堆咁嘅上去之後咧，跟住佢哋一堆咁喺度震，都震咗好耐，震咗好多個禮拜，真係有啲難玩。咁就但係佢而家咧就震咗落嚟之後咧，暫時就落唔到啊。佢咧就如果睇日線圖咧，就會見到佢咧就慢慢谷翻上去嘅。咁呢一個位咧，就之前咧就頂住咗啦，跟住落嚟佢呢度冇辦法突破，而家上翻去嘅。咁上翻去咧就傾向咧，估佢會爆嘅。咁咧就爆到上嚟咧，就呢兩條線咗個位置啊。咁呢兩條線就周線圖畫出嚟嘅，就係個 flip zone 嚟，就呢一個係周線圖係 OB 嘅，呢個周線圖係 flip zone 啊。咁咧就其實呢兩個位咧，即係如果佢上嚟之後咧，去頂一頂之後咧，都大機會傾向繼續上嘅。咁上翻嚟呢一個位咧，佢又會頂一頂啦，但係都係即係繼續向上嘅機會大。咁但係如果即係 intraday 咧頂咗嚟呢度就要收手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咧就見到呢一個鬆啦，佢其實就係上到嚟之後咧，就有冇穿啊？就冇穿到啊。不過你見佢咧都其實佢咁 keep 咧，其實都洗走晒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落翻嚟咧，就呢一堆係谷上去上升嗰堆嘢啊嘛。咁啊，即係我哋可以睇細啲咧。而家見到咧就係佢呢堆咁嘅訂單啦，呢度一日吉落嚟啦，咁啊有啲想上翻去啦。咁但係呢堆嘢咧比較樣衰啊，唔知佢想點咧。係咁而家就係6點幾啊嘛。咁啊，即係除非佢而家呢度之後夜晚咧尾盤洗完之後佢又抽翻上去啦，咁就可以短線買一買升嘅。咁但係買升嘅話咧，就去到呢度咧都係要收手，跟住呢個位 flip 鬆啦，洗一洗個 flip 鬆應該就會落翻嚟。咁如果唔係佢落嘅話咧，就傾向落翻嚟呢度先算，洗翻呢堆谷上去嘅嘢，因為之前上去呢堆嘢咧，佢都係冇回得深，即係見到呢度咧大概回咗一半咁啦，跟住就上啦。咁呢度就係洗得深嘅，即係跟住就上啦。咁啊，佢亦都冇呢個位又未洗啊，咁樣。咁佢可能即係如果落嘅話，可能呢啲位頂一頂啦，跟住又會再落。咁啊，落翻嚟咧就呢個位咧就有機會咧係守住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flip zone 啦，就大概呢啲位會頂。咁如果呢個位頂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試一試咧，細圖揾位買升，即係就係呢一個位。咁啊，呢一個位如果佢唔穿嘅話咧，可能10點零都會試一試買升嘅，但係就可能我估都係揦嘢多噶啦。係啊，呢個位會比較好啲。咁啊，大概就係咁樣啦，即係都係睇升比較多。